大家好，我哋係英皇書院同學會小學嘅參賽隊伍，我係文心怡，我係黎樂行，我係方可怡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會學習呢個嘅角聲，跟住會學習呢個係擦傷，跟住會學習燒傷。跟住學習埋個背景，測試下，開始。好，咁佢呢個就係一個教學嘅短片啦。跟住咧，嗰度就會有3隻眼燈啦，就係叫用家去拎呢3種物品去處理個傷口。跟住最後咧呢度，咁呢一個就係 GPS 用嚟上載用家嘅位置。